又係我啊，紅髮香燭阿 Ken 啊，大家好耐冇見啦。咁今日講下咧，拜開張嘅問題。咁咧，其實拜開張咧，有啲客人嚟到呢度咧，就問我哋點樣拜。咁我哋亦都有個說明書教佢點樣拜嘅。咁啊，我哋可以喺我哋度買咗啲衣紙，教咗佢點樣拜，佢自己買咗衣紙翻去自己拜都得。咁亦都有啲客人，佢就覺得有啲困難啦，佢又驚做得唔好，因為始終一個鋪頭開張開業，咁啊佢驚做得唔好咧，影響個公司嘅運程，幫佢揾個師傅去嗰度幫佢拜開張，其實係有嘅，係可以嘅，我哋鋪頭係有呢個服務嘅，師傅佢有佢嘅專業嘅手法，專業嘅做法，咁啊會事半功倍，一定係好過你自己拜嘅。拜開張咧，最主要就俾個地址啦，咁同埋啲老闆出生年月日，即係意思佢係屬於咩生肖嘅，擇日子嗰陣時咧就要避咗佢嗰個沖嗰啲日子。咁因為有啲好日子咧都會沖某啲生肖嘅，咁啊大家如果有呢個需要可以聯絡我嚇。最後記得咧 follow 我哋莊師傅紅髮香燭啊！